Hello，大家好，我係黎嘉倫牧師，又喺呢度同大家見面啦。大家都知道咧，見親我咧都係同呢個推介呢個廣東話嘅粵語嘅神學課程咧有關。咁咧一年嘅工作咧已經完成啦，我哋期待咧係第二年嘅開始嘅時候咧，你可能咧就會再聽到我講呢個課程啦。但係今日咧就嚟到多倫多，因為咧既然嚟到多倫多咧，我就有機會訪問一位我嘅好朋友，我哋認識咗好多年啦，就係劉振康牧師。咁咧佢都係香港背景嘅，不過咧就嚟咗加拿大都好多年，而家咧就喺加拿大嘅聯合教會裏邊工作，曾經都牧養過講英語嘅教會，所以咧特別咧嚟到佢屋企訪問佢，分享佢嘅故事嘅。你有個遙控啊？冇遙控已經着緊㗎啦。我着緊㗎啦。不如你先開始講少少關於你嘅背景咧，讓我哋認識你。我自己本身個家庭嘅背景就唔係基督教背景嘅，即係父母就知道即係教會學校好嘅，咁所以咧就由細到大都係喺呢個嘅天主教學校裏邊長大。曾經都爭啲諗下做唔做修士啊咁啊，慢慢就係跟住即係去附近一間教會嚇，咁就即係開始認識即係認識基督教。我知道你喺大學裏邊咧都有讀過神學嘅喎，咁啊有可以分享少少嗰度嘅經驗。我諗讀大學對我嚟講咧係我冇諗過嘅一件事嚟嘅。咁到而家我都懷疑可能大學唔知係咪睇錯咗我啲成績啊，咁所以就即係收咗我。即係讀大學對我嚟講係一個大開眼界，我未見過嘅一個世界嚟嘅嚇。咁入到大學發覺原來喺圖書館裏邊係一個寶庫啊。咁有好多嘢原來喺文字上邊可以即係知道嘅。我自己係讀生物嘅，讀生物咧即係理科生啦。咁啊，我嘅理科生當中咧就係一個比較好直嘅。到大學嘅時候咧就發覺到呢個世界原來都好複雜嘅喎，即係同人相處啊，原來係即係喺人性裏邊有好多好深度嘅問題，我以前冇諗過，但係我開始要接觸，諗呢啲人生嘅問題啊，諗宗教嘅問題。雖然有返教會，但係返教會發覺到呢個幫助唔大嘅，即係基本上就係人講乜你咪講乜啦。咁所以咧就係譬如有選修科啊，咁我又可以聽下啲其他宗教科目啦，因為我哋真係好想知、好想認知多啲呢個世界。咁所以我都即係唔覺意係收咗好多神學生先至會收嘅科目。咁而喺整個過程嘅裏邊咧，就發覺到即係話自己係需要對人生啊、對自己嘅信仰啊、對於自己嘅將來啊，係有一個嘅即係更加深入嘅委身。雖然唔知係咩嚟嘅，咁所以亦都因此許下個承諾就係委身俾神。咁但係做咩嘢咧？唔知嘅。咁但係咧就去到即係就嚟完成呢個學士課程嘅時候咧，既然唔知做咩嘅時候，或者讀神學都係一個方向啩。咁但係我冇諗過做牧師嗰啲嘢嘅嚇，我就即係基本上係求知嘅方式去追求呢一樣嘢，一路喺崇基嗰度讀，咁就所以就係繼續喺崇基嗰度咧，就係繼續進修讀呢個 MD 課程咁樣。咁你點解會嚟到加拿大嘅咧？我嚟加拿大咪跟住老婆嚟咯，自己牧師叫我唔好做牧師，畢業咗唔好做牧師嚇，最好就係教書。咁所以咧就係我係喺度教書嘅。咁喺教書嘅過程咧，我前後教咗7年啦。喺個過程裏邊，我自己都有諗過究竟係將來條路係點樣咧咁。即係總之咧就係話我同埋我太太咧，基本上咧就係去到一個點咧，就係我哋係有個好大個改變。咁喺嗰個期間咧，就係啱啱先我自己返嗰個教會嘅差會咧，就係 offer 咗個 scholarship 啦。中間過程好鬼複雜，不過總之就係 offer 俾我哋就去瑞士、德國嗰度瑞士嗰度咧去進修。咁嗰陣時都有諗過如果可以去讀 PhD 啊，咁就即係幾好咯。咁但係就呢件事就冇完成到。成個過程嘅裏邊咧，就係即係最後喺瑞士4年，咁然之後咧就係就嚟到加拿大。咁就嚟到加拿大啦。係啦，咁點解你又會參加咗聯合教會咧？都有曾經諗過，我自己既然係已經係完成咗呢個嘅 MDiv 啊，會唔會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可能係教會工作會係一個新開展咧咁樣。咁所以透過佢哋嘅介紹咧，就係即係同一啲喺呢一度加拿大嘅傳道人啊，都係探講嗰啲教會啊，同啲傳道人傾過偈，發覺咧就係我自己係冇生存空間嘅。咁所以咧我就唔諗呢個牧職嘅問題。
咁就有一次好機緣巧合咧，我太太喺中學讀書嘅時候嘅校牧李清泉牧師咧，就係嚟到加拿大就搞個講座，一齊去聽佢講座啦。咁所以嚟咗呢個聯合教會多倫多中華聯合教會嗰度係聚會。咁去到嘅時候咧，發覺到都 OK 喎，嗰啲唱嗰啲詩歌就係香港聽開嗰啲詩歌，即係繼續參加呢個嘅教堂啦。咁喺裏邊就係能夠做啲咩就做啲咩嘢。咁嗱，我哋咧就不如跳落去另外一個嘅問題，因為其實你嘅經驗啊嘅古仔咧都好豐富嘅，咁啊要講落去咧就係講成日都得。不如我哋就係講下你最後啦，當然咧就係有做牧師啦，咁咧甚至咧仲要牧養咧係講英文嘅教會嘅，都有好幾年啦。華人嘅教會、廣東話嘅教會同英語嘅教會，你覺得有啲咩最大嘅分別咧？語言係最大嘅分別啦。咁我自己之前即係做牧會之前個經驗咧，就係我做呢個保險理賠嗰方面嘅工作。咁所以基本上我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啊，接觸好多唔同嘅 professionals 啊。回想翻嘅時候係會突破咗一樣嘢，就係覺得咧自己係香港人、中國人講英文有口音嘅喎。即係我已經突破咗呢一樣嘢㗎啦。因為喺加拿大住得耐咗嘅時候，你發覺到原來咧，除咗香港人自己批評自己香港人之外咧，冇乜人講口音呢一樣嘢嘅，因為個個人都有自己嘅口音。如果大家嚟過多倫多都知道咧，多倫多係一個即係喺文化上邊族裔方面咧係真係相當之豐富嘅地方。第二咧就係嗰個感覺，嗰個感覺咧就喺中國人教會裏邊嘅時候好多局限。嗰局限喺邊度咧？就係話喺中國人信仰環境裏邊咧，嗰啲問題咧就係你收埋俾自己算啦。就你盡量唔好同人講。係嘛？如果唔係咧，有人會同你講嘢嘅。西人教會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佢哋個個都問緊問題，佢哋唔一定係期望有答案。咁但係咧就係佢哋覺得咧就係問問題嘅時間咧就係有嗰個信仰上邊有成長嘅機會。對我自己嚟講係好啱嘅咯。回應翻之前嘅話咧，我冇生存空間，亦都係呢一樣嘅嘢。西人嗰個環境咧就係有嗰個嘅好嘅土壤去發展呢一樣嘢。咁啊〜知道你喺聯合教會而家嘅工作呢度好特別，咁咧嗰個 title 咧我都好少聽過啊，叫做 Growth Animator。咁啊請你講下，究竟你係做咩㗎？如果幾年前咧，你可能即係直情冇聽過嘅，咁但係咧就係 Animator 呢一樣嘢咧，就係喺近期嚟講佢都幾 popular 嘅，因為我做咗 Growth Animator 之後咧，跟住好多人揾我咧去見工嘅，就係做公仔、做電腦公仔嗰啲嘅嘢，即係電腦動畫嗰啲嘢。咁但係咧就係同呢樣嘢冇關嘅。咁但係你問任何一個人，甚至問聯合教會本身咧係 Growth Animator 做咩嘅咧？咁大家都拗晒頭唔知做乜嘅，因為 Growth 呢個字，主流教會嚟講咧係佢哋一路嚟講都係冇呢個 concept 嘅。教會使乜 grow 嘅啫？打開道門佢就入嚟㗎啦嘛，啲人咁就同咧就係我哋中國人咧就有少少唔同。中國人咧就中意睇數字嘅。係嘛？你中意人數啊，中意堂會多少啊，中意崇拜嘅奉獻啊，用呢啲嘢咧去標誌住咧究竟個教會係咪成長緊？其實應該睇啲咩嘢咧？因為我哋唔想睇數字咁當佢哋唔睇數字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嘢 offer 係關於咧就係屬靈上面嘅成長啊。其實成長唔係淨係一刻鐘嘅事，唔係淨係向上先叫做成長。成長係一個 cycle， 係成個嘅過程。係嘛？由出生去到終結都係成長嘅過程。心目中佢哋係想點樣去走？佢哋嘅能力係可以可唔可以支持？如果能力係可以嘅時候，咁梗係幫佢去啦。如果佢能力唔足夠嘅時候，有冇一啲嘅唔同嘅 resources 可以幫佢達到呢一樣嘢？如果真係冇嘅時候，點樣 wind down 使到佢自己嗰個結束咧，係一個好有意義嘅結束。咁呢啲全部都係 Growth Animator 咧，係可以咧就係入到落去嘅。基本上就係佢哋堂會本身想做乜嘢就做乜嘢，即係佢哋係冇邀請區會入去嘅時候咧，區會都好難走入去嗰度。總會更加係遙遠嘅一件事，即係一個好微妙、好得意嘅關係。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要講嘅時候，我哋基本上第一件事做 PR 嘅。咁然之後知道總會嘅存在啊，咁然之後就係話到俾佢聽，總會其實有乜嘢可以提供俾佢，使到佢咧就係諗嘢嘅時候更加係可以寬大啊。
我諗有機會睇呢條片嘅朋友咧，就即係我諗你都係嚟到一個加拿大。咁加拿大聯合教會咧，基本上就係全加拿大咧就係最人數最多嘅，直至現時為止都係。咁雖然咧係嗰啲主流教會嘅人數係不斷咁跌，咁但係我哋承認佢係跌嘅。基本上佢係一個白人嘅教會，佢個制度亦都係咧係好 favor 咧係白人嘅文化。咁我哋係作為一個嘅華人喺認識呢個聯合教會其實有咩意義呢？有3個咧係好強調嘅一個嘅目的，佢係做緊嘅。第一就佢係希望咧自己咧成為一個咧就係反種族歧視嘅教會。第二咧就佢希望自己咧係成為一個咧係 intercultural 嘅係跨文化嘅教會。第三咧就佢希望咧就係喺呢個教會嘅裏邊咧，同呢個嘅原住民咧有一個係即係更加良好嘅修補翻個關係嘅一個教會。咁你見咗呢3樣嘢咧喺聯合教會嚟講咧，就係佢自己係喺講出嚟嘅時候咧係主力。其實背後嗰個嘅理念咧就係講到咧上帝對我哋所要求嘅係公義呢一樣嘅嘢。咁呢個咧呢個公義呢樣嘢咧，亦都係聯合教會咧嗰個嘅 DNA。公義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喎。咁但係咧就你發覺到咧就喺信仰同埋呢一方面咧，你好難有個整合。或者當你去問呢啲問題嘅時候咧，發覺好大嘅阻力嘅時候咧，咁聯合教會咧確實係一個咧有好嘅土壤。唔係話佢係冇缺點，相當之多缺點。咁但係咧佢係呢個教會咧係肯面對、肯認清楚自己缺點喺邊度，然之後咧係努力朝嗰個方向去做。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係到現時為止以我認識嘅基督教宗派嚟講咧，就係呢個係最坦白、最誠實同埋最積極去面對呢個問題一個嘅教會。如果你發覺到你係需要信仰係方面有成長，你想屬靈方面係有成長，亦都發覺咧生活同埋信仰係需要做一個整合嘅時候咧，不妨去考慮下行入一間嘅聯合教會，無論係英文好、中文好，去嘗試體會下，去問下問題喎嚇，一係可以問問題嘅。喺聯合教會係好中意啲人問問題嘅，去體會一下一個唔同嘅信仰嘅成長嘅環境，對你嚟講係一件有冇幫助咧咁樣。咁所以誠心邀請大家咧喺呢一方面咧就係作呢個考慮。多謝。